同我企喺度，做咩事啊？同我交錢出嚟，唔係嘅話我就打死你。我唔交。你係咪唔交啊？唔得，我要反擊，我要打你。你打我，你係打唔中噶，呵呵呵呵。死火，點解打唔中嘅？我係學過武功噶，你係打唔敗我噶。你仲唔快啲交錢？知啦，我而家交錢啦。咁先係噶嘛，下個月我會再嚟噶。咦，呢度咪就係武少林宮？我要請教一下呢個師傅啦。做咩事啊？我想請教一下你啊，因為我俾人欺凌啊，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可以啊，我可以教你，但係過程會好辛苦。唔緊要噶，你入嚟啦。耶！我終於可以反擊到嗰個惡霸啦，係唔係咁樣啊？唔係啊，你跟住我做啊。OK，我跟住你做。hit 哈踢踢踢踢，我要變得更加勁啊！唔可以放棄噶，繼續踢啦！我教你個新招，呢招就係定住人。我都試下先。哦，好容易啊！呢個我一學就識啦。你天賦好高啊。OK，咁我繼續訓練啦。我就要翻屋企啦，你就慢慢練啦，但係唔好練到太盡啦。拜拜！我要繼續修煉，我要分秒必爭。徒弟，我翻嚟啦。師傅，你終於翻嚟啦！你已經7日冇見你啦。徒弟，你已經修煉得差唔多噶啦，係時候同我決鬥一下噶啦。如果你打贏咗我咧，你就可以去報仇噶啦。咁我哋一齊決鬥。我要贏到你，唔係嘅話我就冇得去報仇啦。徒弟，你只係練咗1個禮拜，已經咁勁嘅。係啊，踢啦！耶！我打贏咗你啦，我有得去報仇啦。好啦，你而家可以去報仇啦。修煉咗1個禮拜就係為咗今日，所以我一定要變得更勁。睇嚟我去前面換個裝，因為呢件裝已經俾我整到好多汗水啦。出嚟！我今日係嚟復仇噶，你打得贏我先算啦，仲唔快啲交錢？我要打你！我要打！點解你可以咁勁噶？耶！我終於復到仇啦！記得訂閱返我掃把人嘅 channel啊！